今晚煮乜餸？滷水豬頭肉。呢兩個豬頭肉呢，我已經叫店主幫我燒咗毛噶啦。好，等我哋馬上去片。我係用呢啲現成嘅滷水包2個，你都可以自行調配呢啲滷水料嘅。豬頭肉出水5分鐘，然後洗乾淨。加入熒光幕嘅調味料同埋滷水包，滾咗之後小火滷45分鐘，熄火焗佢半個鐘，有時間可以焗3個鐘，佢就更入味。呢個色香味俱全嘅滷水豬頭肉係咪好易做呢？記得訂閱我啊！逢星期3新片上架，下個禮拜3見。